咁同埋咧，last禮拜五收市前咧，1小時圖啦都出現咗一個明顯嘅大陽燭，係升穿咗個前頂，即係個下跌結構係啦。咁其實而家咁樣睇啦，佢雖然一開始回調呢個動能係比較強，但係下跌段嘅後半部咧，其實個力量係都比較弱嘅，因為你見到佢係震住落嘅，去到下邊呢一個位咧就直頭變埋橫行添。咁啊，最後更加出現一支大陽燭。咁如果你話睇方向嘅話咧，其實下個禮拜傾向上做咧會比較着數啲嘅，因為望一望個4小時圖咧，你會見到若果禮拜一開始佢係大動能升穿呢一個位嘅話啦，咁佢成個格局咧就係一個上行震盪嘅假突破，係啦，下跌完之後大力升翻穿。咁就算佢一開始唔係大力升上去嘅話咧，佢可能先一個回調回翻嚟呢啲位嘅話咧，短線啊或者可能即係分鐘圖嘅話啦，你都可以留意下。咁如果呢個位頂唔到嘅話咧，咁就睇呢個橫底3342啦，因為有可能佢上行震盪跟住再減速嘅話咧，佢會變咗橫行先嘅。咁啊，暫時睇嘅話咧，就呢一個已經成型㗎啦，一個橫行嘅範圍啦。咁禮拜一即係下個禮拜啦，開市嘅時候望下睇下個力量會唔會喺呢一度做震盪。咁向上睇嘅話咧，頭先所講啦，呢一個位啦，呢個可能係一個橫行嘅中線啦。咁睇下佢會唔會可能回落嚟冇乜力嘅話咧，就可能1分鐘、5分鐘圖喺度留意啦。咁如果呢個位頂唔到嘅，咁啊睇呢一個，睇下會唔會有假突破啊，或者喺度出現大動能向上，咁啊可以先打住個橫行先嘅。咁啊最好咧就一開始大棍上去，跟住回翻落嚟呢啲位啦。呢個就3374，亦都係橫行頂嘅範圍係啦。咁如果大棍上去之後嘅話咧，咁啊若回調嚟到呢度，咁啊呢度又可以留意下嘅。咁如果向下睇嘅話咧，咁要留意邊啲位咧？向下睇嘅話咧，首先呢個關鍵位咧要穿咗先嘅，係啦，即係可能佢最後呢度上唔到去啦，咁啊落翻嚟呢一度，然之後大力落完之後上嚟咧，又唔係即刻大陽燭上，即係唔係假突破，慢慢回翻上嚟嘅話咧，呢一個橫行底咧，咁啊變咗個阻力㗎啦，3341，咁啊留意呢個位睇下有冇可以向下做嘅嘢啦，即係譬如反彈破結構啊嗰啲。另外啦，若果佢升上去唔係大陽燭，係可能慢慢咁升上去嘅話咧，咁呢度咧就有一個短線下跌嘅機會啦。咁你可以留意呢一個位3407，亦都係1小時圖嘅前底位，亦都係呢一個突破位啦。